畫出我嘅彩虹。呢一次咧就輪到你去創作自己嘅音樂彩虹啦。咁咧，我哋和弦咧都係跟翻之前一樣，嗰4句咧，我哋都係分別用嗰幾個和弦。但係咧，中間旋律嘅音咧，大家可以有多啲變化啦，就係加多啲變化音。咁咧，但係留意一下喎，我哋咧每一句最尾嘅話咧，嗰個音咧都要咧屬於翻原本和弦裏邊嘅音。即係第一句嘅話咧，我哋用度和弦嘅話咧，我哋最尾個音咧就係可以用咪或者蘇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創作咧就係用咪化蘇俾大家。咁適用於度和弦嘅話咧，度咪蘇咧，咁咪或者蘇咧都啱用嘅，咁我就會選擇用咪嘅。咁第二句啦，我哋首先填咗每一句最尾個音先。第二句咧，我哋需要用到唻和弦。咁咪化蘇裏邊咧，就只有化咧係屬於唻嘅和弦喺入邊，所以就先填咗。第三句我哋用蘇嘅和弦，咁咧第三句我哋用咪嘅和弦先至啱。咁所以咧，咪化蘇裏邊咧，我哋係可以選擇用咪或者用蘇嘅。咁我自己會選擇用蘇。而最尾嗰句咧，要去翻度和弦，咁最尾個音我都會選擇用翻度咪嘅。咁去到中間嘅音咧，大家就可以有個空間去發揮啦，用咪化蘇。咁咧俾個提示大家，咁大家咧可以選擇用吸進嘅方式去進行，咁咧聽嚟咧就會比較平順少少嘅。當然亦都可以咧用一個跳進啊。咁我哋首先亦都要感受一下嗰個節奏先，啵啵啵啵啵啵。咁心裏邊就唱咪乜嘢咧？咪化蘇化咪咪又得喎，咪化蘇化咪咪，跟住下一句啦，化咪化蘇化蘇蘇蘇化蘇化咪蘇咪化咪蘇咪。咁其實我啱啱咧就好自然咧，通過歌唱嘅方式咧，加入唱名嚟創作咗4句嘅旋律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試一試咧，加埋和弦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咁大家記住留意一下喎，通常我哋咧每一句最尾個音咧都要咧停喺一個和弦音，否則咧就會出現一啲怪異嘅聲音啦。所以呢個要留意一下，或者我示範一下，如果唔係停喺和弦音咧，個效果會係點喎？例如第一句咧，我停喺個化嗰度，聽嚟咧就好似怪怪地，好似未完咁啊，所以係應該要落翻嚟，係咪啊？第二句提一個蘇咧又好怪，因為佢唔屬於原本唻和弦嘅音嘅，所以我哋又要落翻去屬於唻和弦嘅音，就係咁啦。咁你哋咧而家就即刻去創作屬於你哋嘅彩虹。